喺食神入邊咧，星爺話炒飯一定要用隔夜飯，因為你連炒飯最基本嘅常識都忽略咗，要用隔夜飯炒啊，炒黃0分啊！我今日咧就想對比一下用我哋尋晚嘅隔夜飯，同埋今日煲好新鮮嘅攤凍咗嘅飯嚟炒，同樣嘅配料，同樣嘅炒法，究竟新鮮飯同隔夜飯炒出嚟有咩區別？而家咧先炒隔夜飯，但係炒之前咧先放少少蛋將佢撈佢，因為我哋嘅師傅咧做咗好多年廚師啦，咁我哋炒飯咧都有一手嘅。其實咧咁滲啲蛋液落去炒咧，無論你係新鮮飯好、隔夜飯好，佢都會爽身啲，而且香啲嘅。每粒飯都帶有啲蛋香味。邊溝呢啲蛋液落去咧，邊將呢啲飯粒用筷子撳翻碎佢，因為隔夜之後咧，佢始終都好多黐埋一嚿嚿啊，硬咗啊。OK， 而家咧先燒熱啲油放呢啲粟米同埋紅蘿蔔拉油佢，好。拉完油之後再擎一擎油佢，拉完油之後幾靚仔啦，跟住再將嗰啲咁嘅臘腸臘肉拉油佢，記得唔好大火拉油拉油嘅效果咧就係令到啲臘腸臘肉咧瞬間受熱，響嗰啲香味爆發出嚟。燒行隻鑊，先將啲蛋炒一炒佢跟住再將啲飯倒落去，睇邊炒咧邊聞到啲香味落咗鹽糖之後咧，快速炒勻佢，跟住再將啲拉完油嘅臘肉、臘腸、紅蘿蔔、粟米放落去，洋葱放落去，有啲菜心粒，跟住兜勻佢。OK 啦，炒到差唔多啦，再加少少靈魂葱花，唔好太多啦。再間幾滴豉油炒飯咧，葱花同埋豉油必備一定要落少少，啲豉香味惹起，特別有食慾㗎。OK， 而家咧就係用呢個隔夜腩飯炒出嚟嘅，呢啲炒飯咧咁多配料點炒都香㗎啦。隔夜飯炒出嚟咧，飯嘅口感咧，感覺偏硬心啲，硬得嚟有少少嘅排口咯。而且咧，我覺得用隔夜飯炒出嚟咧，啲飯咧爭咗啲米香味呢啲飯咧就我哋今日中午新鮮煮嘅，然後咧而家攤凍咗，咁我哋咧同樣咧攞啲蛋液撈勻佢，同樣嘅炒法，同樣嘅配料，同樣嘅時間炒出嚟。好明顯咧，新鮮飯佢係濕好多㗎啦，佢一嚿一嚿咁啊。睇佢食肉都唔同潤好多，啲色澤都完全唔一樣，而且聞起身咧，佢特別有米香味啲嘅喎，我發覺香真係香啲，好明顯嘅，睇啲色澤都潤啲。打工人間翻，唔一樣，完全唔一樣，我口感滑好多，而且有米香味好多。咁呢個飯咧就係今日啱啱中午煲好咧，攤凍咗攞嚟炒嘅。咁佢炒起身咧，已經聞到有米香味，有個飯香味並且食起嘅口感係軟熟啲、滑啲。之前咧阿梁哥都話用啱啱煲出嚟嘅飯炒仲香啲啊。原來炒飯咧要點就係控制喺米水煲出嚟嘅飯係咩效果，你炒出嚟係咩效果。最靚都係用新鮮煲好嘅飯炒。咁我哋啲隔夜飯咧，通過入冰箱咧，咁令到佢打散咗嘅米嘅澱粉分子重新排列，將入邊嘅水分排咗出嚟，所以佢又炒起身啲飯咧比較乾身啲、爽身啲，口感咧偏粗鞋少少，我覺得。並且咧缺乏一種米香味。而我哋用中午新鮮煮嘅攤凍咗嘅飯炒出嚟嘅效果咧就唔一樣啦。佢炒出嚟嗰個口感更軟滑，更有米香味，而且咧佢同樣可以做到粒粒分明嘅。我更偏向於用新鮮飯炒，因為上次咧我哋去拍攝阿梁哥啊嘛，阿梁哥咧用啱啱煲好嘅飯嚟炒，嗰個效果我覺得更好。點解咧？佢啱啱煲好啲飯，衝個溫度將嗰啲咁嘅澱粉嘅分子打散咗出嚟，嗰個效果係更軟滑，炒出嚟更有飯味，更香。所以印證咗句説話：紙上得來終覺淺，絕知此事要躬行。咁咧，接落嚟我哋會繼續發掘更多嘅美食真諦。Would